即生樂壇新碟發布，陳慧嫻 By Heart。日裏咁 lonely， 夜闌夜深夜靜時 lonely， 每日每刻盼望你，有沒有可能即刻解我知？另外就翻咗 Sam 虛嘅梨渦淺笑呢喎。啲 Sam 虛其實好多歌都可以，好多歌都可以整嘅。係我哋諗咗好耐，諗咗好耐。我諗你哋都好拗頭啦，點樣篩選呢？只可以揀一首出嚟啫喎。咁啊。最後點解係呢首咧？我唔係啊！我最初我揀嗰啲咧，我揀咗2隻，我記得。跟住阿 Joseph 都話俾我知，唔都係關淑怡唱咗啦。我話咩？你咁解？你攞晒啲最好嘅歌去做晒啊？印象同埋我唔記得咗一隻啊。嗰隻又要共對輕舟，係咪嗰隻？係嗰隻。係啦，嗰隻係叫雙星情歌。係啦。咁啊，係咯。咁巧揀2隻。係咯，我揀嘅就係呢兩隻。咁然之後跟住我話開我諗過鐵塔凌雲㗎，咁佢又有少少藐嘴唔啱。我冇藐啊！誒，總言之第二隻啦。有諗過浪子心聲啊、鐵塔凌雲啊呢一啲，但係我就感覺啊，都好男仔，其實幾男仔幾男仔去唱咯嗰隻歌，咁我就好似好硬咁樣，好硬啊，係啊硬咯。咁梨渦淺笑咧，我就覺得比較女仔啲。幾叻啊！佢一剔咋，完全冇 overdub 啊！哇！隻歌幾長，2分零鐘啫。一剔我邊有2分零鐘啊？2分鬆啲，2分零幾。係啊，喂，一剔呢回事多唔多發生喺慧嫻身上嘅先？喺過去嘅日子都多㗎係嘛？等我諗下先。好耐之前咧，佢哋用嗰啲 analog 嗰啲帶嗰陣時咧，通常冇啊。我諗即係嗰陣好細個咧，通常都要你即係錄多幾次，要咩？要 punch in 啊咁樣噶嘛，好多可能又要保險就錄多幾次咁樣。係啊，之後嗰啲有咗電腦錄音嘅時候，好多時候嗰陣時歐丁玉就即係歐丁玉係一個唔中意對住人嘅人嚟嘅，佢係中意對住機器嘅，咁所以佢咧就通常佢就開咗個音樂俾我咧，就我由得我自己去唱，佢行咗出去唔知邊度，去打電話啊，搵歌詞啊，收歌詞啊，定係食花生啊，或者去咗唔知飲嘢去邊啊，落街啊，定唔知點，跟住就唱完之後，跟住之後得㗎呢啲，你好似爆人嘢，唔緊要啊，佢係咁噶嘛，咁跟住之後咧就我唱完之後，跟住之後。又真係一剔過你嘅仔，唱完真係你話唱完啦喂人咧唔見咗冇人應我嗰啲啦，咁然之後跟住我要出去揾人嘞喎，唔見人嘞喂咁樣，跟住之後唔知幾時佢先入嚟啊唱完啦OK 唱多次啦咁，跟住我見啲咧佢剔咗你好多剔，跟住慢慢對住電腦剪翻屋企係啦，佢 enjoy 嗰個 process 係喺屋企再聽，跟住係有啲監製係中意咁樣，有啲監製中意咁樣。所以你唔好問我佢有冇啲，有可能有啲嘢佢 one take。之後翻去揀咗 one take 我都唔知，但係總之你錄好多剔，我錄咗50個咯，我諗即係誇張嘅50個20零個點都有。而家監製唔會係咁佢唔會啦，佢即時改嘢㗎嘛，佢係即時要改啦，或者即時要一定要補翻啦。佢之前訪問咪啱啱講咯，即刻撳入去話你唱得唔好聽，同埋佢會係你最多幾多條？8條。有冇8條啊？你講點樣？即係佢最多俾我6、8條 track，即係唱8次。我冇啊，5條啫。即係越少係越高難度嘅。唔係佢，因為佢話你越多，佢就唔記得邊度好噶啦嘛。佢點揀啫？真係好難揀嘅。其實我都唔知歐丁玉嗰陣時點揀噶。你邊度記得嘅啫？梗係嘥氣啦。即係啦，對佢嚟講就係。你講咩啦？對佢嚟講，佢即係嘥氣。點樣嘥氣法咧？即係你明，你50條出嚟，你聽同一句，你都邊記得邊一條好咧？你又要從頭聽多次50次喎，咁係咪咩？咁個人做法就唔同啦。係個人可能喂，咁可能歐丁玉得咧。係咯，即係佢啦，佢就可能佢咧大家 style 唔同咯。個3佢就唔得噶啦，佢最多聽5條，OK 先記得嘅。所以你5條再多，我都唔記得邊句好啲啦。唔係佢知道唔好嗰條即刻洗咗佢啊！佢即刻錄第二條咯。意思啊嘛。其實佢好少，即係我今次錄嘅歌好少 track 㗎咋，即係唔係唱我唱幾次㗎咋？幾次㗎咋？我最有陣時我要哀求嘅，你俾我試下。你其實我好耐冇唱歌，你可唔可以俾我唱多幾次啊？係啊，佢真係有呢個要求啊！唱完晒錄完晒，喂，我想嚟多次。咁我跟住我好啊，你錄啦，我走啊。
係俾間房你用啊？我唔好啦，我嚟啊！俾到一次真係一次機會。咁個人做法唔同啦，最緊要就出嚟嗰個效果係點樣啫？哦，咁原來呢一首《梨花淺笑》就一剔過搞掂添喎，佢真係可以早走，佢走得㗎咯。係啊，好嘢啊！咁而家諗問翻點解咁犀利咧？係因為你真係好中意呢首歌啊，定係所有嘢個 mood 度啊夾晒咧？其實我諗，其實之前都要開下聲嘅，咁開咗聲，可能嗰日啱啱嗰個狀態又係適合咁啱嗰隻歌，咁樣開聲，咁跟住開完聲咪會嚟到咁樣，咁啊錄咁樣由頭到尾搞掂，就係咁咯。睇下聽唔聽得出係一剔過嘅先，我哋聽得嘅應該。仲有一首咧就係藍月亮喎，呢一首就係我哋聽過克勤嘅版本啦，當然亦都有聽過玉置浩二嘅版本啦。今次 Priscilla 係點樣演繹咧？都幾唔同噶，因為好 upbeat 下噶。即係個速度係快咗啊！哇！呢隻歌咧，呢隻歌你要精神為 Joseph 你要講啊，即係考佢功夫㗎。因為點解咧？藍月亮呢隻歌咧，聽翻安全地帶嗰個 version， 同埋克勤 version 咧，嗰個 tempo 咧係一模一樣。即係佢 cover 嗰陣時咧，都係好一個好慢版。而佢哋可以即係幾原汁原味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又做翻一模一樣咁，又好似卡拉 OK 得滯。咁不如我就試下一個好即係 up tempo 啲嘅 version。係而考佢少少功夫就係嗰個 melody 咧幾密下嘅。咁而個 tempo 咧我又快咗好多嘅。咁變咗佢咧，唱死啦！真係真係考佢功夫啦。最初我都以為即係可能我唔得喎呢個歌。我追唔切喎，好快啊！係啦，好快喎。唔係後尾憎佢嘅歌，有啲憎佢嘅歌。咁我未去到憎嘅，我就係覺得哇好快得唔得咧？咁樣咁就同埋我最初我以為呢隻歌咧係慘歌嚟嘅，係啊，因為佢最初譬如玉置浩二同埋克勤嘅版，我都覺得好似少少慘咁樣，好 sad 係啦。咁但係如果睇下研究啲歌詞又唔係喎，原來係啦，我原來唔係嘅喎，咁樣樣咁咁我又覺得嗰個 up tempo 係合理嘅，係即係合情合理嘅。咁然之後就後尾即係你快嗰度咧，其實練下唱下咧，就即係都可以練得到。個副歌位係好考功夫嘅。喂，咁如果唱得多就得嘅。10首嚟講，呢一首對於 Priscilla 嚟講，會唔會即係最難去唱咧？你唔可以講難，只不過佢係即係。可能成日每一次試嗰陣時咧，喺未係狀態，所以咧就佢未必表達得最好，但係終歸咧都成功啦。OK， 哇！唱 live 嗰陣時點算咧？咁啊，咁唱翻嗰個 version 咧，都係唱慢，將佢整慢佢。最後不得不講嘅就係自己嘅首本名曲啦。上次做訪問咧都仲賣關子嘅，就話咧只係翻唱自己一首歌，就叫大家估係咩歌咁樣。總言之又唔係夜機，又唔係咩話，唔記得咗。總之唔係紅茶館啦，唔係夜機啊，唔係傻女啊咁樣啦。係啊，我叫你估。係啦，原來係花店。點解係呢一隻咧？係咪真係特登避開嗰啲夜機啊、傻女嗰啲嘅咧？佢覺得冇咩好搞啦嘛，嗰啲歌，即係佢認為嗰啲歌冇乜好搞，已經係最好聽噶啦。係啦，係啦，都係。咁反而花店點解有得搞？點解咧？其實花店初即係敏儀嗰個 version 咧，已經其實喺嗰個年代咧，對即係擺落佢把聲咧，你覺得嗰個年代咧係即係你把聲係嬌嗲啲嘅，即係好亂咯 ，green 啲咯，係啦 green 啲嘅。咁但係如果你今時今日唱翻花店另外一個編曲咧，就會成熟啲，同埋把聲係厚好多咯。咁變咗，我覺得呢一個編曲即係啱啱 fit 到佢同以前嗰個 version 啦，係完全脫胎換骨。係咯，咁我同埋嗰啲中低音係咪又係多咗咧？其實係噶，其實 key 一樣，唔係個 key 一樣嘅。不過可能嗰陣時真係細個咧，嗰把聲真係可能係嬌啲噶嘛，好成熟咯。而家就成熟啲，係啊。我就係反而冇個 key 係一樣，但係聽到成熟，我成日以為成熟就係低音咗啊，咁樣嗰啲叫成熟嗬？唔係㗎。OK，而家你呢個 key 一樣，但係你嗰陣時真係好，即係真係一聽翻咧對比翻周秀女嘅。
好受嘅。但係呢個歌咧好在就係佢嗰個無論佢個音樂個 melody 本身同埋佢個歌詞本身，就算係喺今時今日嘅我咧，都仲係可以，係仲係可以得嘅。同埋我覺得喺當時嚟講咧，我覺得花店其實呢個歌唔算係好主流嘅旋律嚟嘅，我自己覺得係唔算係 pop 咯，唔算係 pop 嘅旋律，而我夠膽攞出嚟 first plug 嘅嗰個年代，亦都得咗啊，都但嗰時 hit 嘅隻歌，都 hit 得咗㗎呢一首歌。咁就同埋我覺得都係原創啦，而且係啦，同埋敏儀同埋林敏儀同埋林敏聰佢哋現時即係而家其實佢少咗好多作品咯，咁我都好想攞翻佢哋嘅一隻歌出嚟做。原汁原味由原唱者唱翻一個2014版本嘅花店。電話號碼1872903至1872905，而家打電話嚟。如果你想參與嚟緊星期六慧嫻嘅新碟試聽會嘅，你就回答我一條問題啦。究竟佢翻唱咗自己邊首歌呢？